我知啊，10公里每啲人跑步話，通常係20分鐘啊嘛。跑步係咯，行路唔會行路人哋行40幾公里嘅話，個馬拉松最咩啊？係喎，好多次108公里喎，一日行10幾公里都係真係好耐嘅喎，唔使。不過我哋話需要諗翻，佢冇意識嘅，我哋要咁諗。如果唔係我哋個人，因為咁樣咧，只係真係大家都唔會好享受，係真嘅。唔會好多工人就服侍。唔係啊，講緊佢仔啊，唔係我話佢啊，好享受㗎嗱，你睇下佢又唔使攞多咩有咩喎，跟住個跟住佢好似咩咁所以佢佢後肥仔就算咩都不過如果冇咩佢又肥仔又唔係我知佢唔係旅行咯，知佢只可以喺屋企咪都係探下佢喺電視咁樣嘅。不過其實佢真係唔適合嘅喎，唔係話嫌棄佢嘅，佢點可以去咧？你知有幾多個？因為食物又話唔中意，即係明明攞到煮蛋啦，跟住又話唔食，又唔食啊？係啦，跟住嗰日咧就係同你講話，我日日都要食一隻蛋，即係佢唔係佢自己都唔知自己講緊乜，係啊咁講，係啊，佢自己都唔知要想要。佢又係話日日都